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講起東京築地，我諗邊一個嚟過東京日本玩嘅人都知道呢一個魚市場啦，超具有名氣。今日我就帶大家嚟睇睇，深度了解呢個魚市場點熱鬧同埋點有名氣。如果鍾意食海鮮嘅人士，千祈唔好離開我嘅視頻啊！一定要睇落去。喺呢個築地市場離我哋住嗰度大約行路40分鐘到45分鐘左緊啦。當時我哋係選擇行路嘅，因為真係好想了解周圍嘅環境。當時我又起身起得早啊，同埋 search 咗佢個時間 open house 都係7點，所以呢，我哋慢慢行，慢慢周圍睇下。最重要溫馨提示大家，如果大家想嚟呢個魚市場，一定要睇下佢營業時間，因為我發覺我當時嗰個星期呢，有啲早，有啲晏，有陣時就會休息。築地魚市場係日本東京一條飲食街嚟㗎，喺呢度你可以嘗試到各種日本最傳統嘅食品啦。同埋呢度有好多餐館引領日本飲食文化嘅潮流，亦都係專業採購人士必選呢一度嘅。不過嚟之前都有人溫馨提示，呢度啲價錢偏有少少貴，但係我哋都係本着好奇心，快啲嚟呢度睇下。睇落個價錢嚟講係應該係喺我心目中又貴咗少少，但係呢，佢個質量真係好好食，好新鮮，同埋即煮即蒸即燒啊！呢一個係最重要。但係佢哋都有壽司嘅，睇下你自己個人選擇咯。如果你想食生食嘅呢，佢哋都建議你可以食。同埋佢會講俾你聽邊啲可以生食，邊啲唔可以生食。當時我哋嚟到已經係9點鐘啦，好多非主流社會嘅人士喺呢度。我見佢哋個個食到津津樂道，我哋先行一圈影俾大家睇下，然之後再決定食乜嘢。講返呢個築地市場，佢有分室內同室外嘅。我哋今日全部都係着重於室外嘅市場嚟睇，因為今日有少少熱啊。前2個星期喺北海道啊，凍到好似雪條咁，跟住落返嚟九州呢，九州有少少暖，但係入嚟東京啊，真係熱㗎。行咗咁耐，大家有冇感覺築地市場係一個美食專家嘅集中地啊？佢入邊有鹹魚乾啦、魚類加工啦、肉類啦、雞蛋啦、蔬菜啦、乾貨加工食物，哇！真係好多都數唔得晒。行咗少少有啲肚仔餓啦，先試下佢呢個魚子，大粒嘅魚子下邊鋪住一陣壽司飯。自從喺函館食咗個自助早餐有魚子之後，一直對呢個魚子念念不忘，無時無刻想製造多個機會嚟再試下個魚子。燒皇帝蟹3000yen日元一份，真係超新鮮。呢一個就係個餐館嘅 menu 放喺外邊㗎啦，你可以坐入邊去食。但係我個人認為都係行到邊食到邊，仲要係食少少就夠啦。咁你可以有多啲位置嚟試下不同嘅口味。如果你坐低食飽咗呢一餐之後呢，見到其他呢，你就唔係有食慾。呢個團醬油團子外形好吸引，但係我問清楚佢原來係糯米粉做成嘅，所以有少少卻步唔去。行下，俾我哋撞到2個夏威夷嘅 lady 嚟，佢哋非常之熱情，係都要掹埋我哋一齊傾偈食嘢。哇，開心到不得了！今日玉子燒啊！哎呦，睇下條人龍先，哎呦，係呢個串肉啊，200 yen啊，應該係蛋嚟㗎。
計劃嚟魚市場之前，有人都強烈推薦我哋嚟呢度試下佢嘅玉子燒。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排隊人潮係最多嘅。不過見佢進度好快，所以我哋毫不猶豫加入排隊嘅大軍。好快脆2-3分鐘就輪到我哋啦。睇下佢哋店鋪啲工作人員啊，做個不停，哇，分工得非常之合作，一個喺度燒，一個收錢。試咗一啖，原來佢入邊都好多料㗎，有蛋香啦、柴魚香啦。Super yummy， 200日元，咁好食啊！一串係唔夠㗎。玉子燒嘅味道微甜，充滿咗蛋香，同埋有少少柴魚嘅香味。蓬鬆嘅滑蛋又有帶着少少紮實感。我見啲食客都好有規矩啊，個個買咗嗰啲玉子燒呢，就企埋一邊，冇咁多人嘅地方嚟享受呢個美食。溫馨提示大家，千祈唔好邊走邊食啊！好少人咁樣食嘢㗎。同埋嚟咗日本10幾日，我發覺佢哋呢嗰啲年輕一族呢，好少話攞住杯嘢周街行周街飲。番薯片600日元一杯，我發覺好奇怪，佢哋唔係喺呢個鋪頭炸㗎，喺個紙箱度拎出嚟㗎。應該佢加工場係另外一個地方，但係又好奇怪喎，片片都好大片，同埋唔見佢碎濕濕嘅。今天嘅魚市場，大家有冇感覺好似東京人嘅大廚房啊？五花八門，樣樣有，好似萬花筒咁。OK， 東京魚市場就到呢度結束，希望大家繼續 follow 我，下一個視頻就係東京銀座啦，睇下佢點熱鬧法。OK， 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再見，拜。